二個咧就係鳳爪，大雞腳，雞腳同鳳爪唔同㗎嚇，其實同一樣嘢嚟。不過煮完之後咧，其實就唔同。通常我哋形容雞腳咧，就係滷水過叫雞腳。但係咧鳳爪你係炸過咧，攞啲汁炆過之後咧，就係鳳爪。仲有個飯都到咗啦，哇咁鬼大兜！佢係咪下邊仲有一層㗎？淨係冇一層㗎？龍仔飯啊！係，我知係龍仔飯，哇好深口喎！總之咁大兜，我都估唔到係。估唔到。我仲叫多嗰個瀨粉。以為好怕山會而家行。咪㗎，咁多人。行到去，如果等好耐唔入㗎，傻嘅，我又唔係未買過，我只係揸車翻去荔灣區買嘅。仲塞係。係啊。天河咯，天河嗰度可能冇塞啊。我冇咁蠢啊！我嗱，佢哋話要等3年燈啊，我覺得入去嘅機會好微。咁係落港珠西線去西朗買菜算。係啊，各位觀眾早晨啊！而家朝頭早，哇，差唔多12點啦。我哋終於瞓醒。琴晚因為太攰，其實瞓得都算好嘅。不過酒店唔算話盡如人意咯。咁但係都冇乜大問題嘅。唔方便嘅地方。飲茶應該喺樓上啊，我都見到啲位啦。上邊呢度飲茶，係一個酒店嚟嘅喎，應該係行樓梯上嘅喎。好似點樣飲茶哦？嗱呢度好闊落嘅，係飲茶嘅。早晨啊，各位，我哋嚟咗呢度飲茶食飯直落，有茶飲就飲茶，冇茶飲就食飯嚇。講下琴晚嘅酒店先，因為我哋實在太攰啦，其實都冇乜點同大家講個酒店。咁而且未住人唔知噶嘛。咁你話同全季比就真係好老實講啊，不能比嘅啦。有好多小瑕疵咯，但係你話佢會令到你好不舒服，要換酒店也未至於啊，因為實在太攰啦。譬如話啲水好慢啊，咁但係你又沖到涼㗎，唔通你去因為咁樣去換酒店咩？冇可能嘅係。譬如話個冷氣好嘈啊，咁所謂啦，有冷氣係嘛？咪唔通為咗咁樣換酒店咩？佢係嗰種分體式嘅冷氣嚟嘅，冇乜問題。又譬如話張床唔係好遠咁你瞓得着，因為好快瞓着。咁啊，仲有朝早起身見到嗰啲牆嗰啲比較污糟咯，係啊，咁但係有得瞓就算啦，係唔好講咁多啦，係嘛？都可以嘅，不過就下次如果又係真係再嚟珠海又要住3床房嘅話，未必會揀呢間咯，係嘛？咁但係400蚊喎，3個人喎，100零蚊好過你漏夜揸車翻廣州啊，攞命咩？個女咧，琴晚就咁嘅，大家有睇我哋琴日嘅影片咧，我哋去嗰度坐的士嗰陣咧，咪要喺嗰度等嘅，咁咧。喺架車上邊咧，我哋坐嘅時候咧，的士哥哥咧已經話好多的士司機唔中意喺呢邊接客，因為收你嗰10零蚊，收完之後排隊排咁耐，搞半個鐘頭唔划算。咁所以咧，到個女咧就係我幫佢打，佢企翻嗰個位接嘅。個司機就話：我唔見到你喎，咁樣係另外一個司機嚟啊。佢又見唔到個女，咁個女話唔係啊，我一路企住喺度，我一路望住啊。點解會咁咧？咁好有可能咧，就好似我哋嗰個司機同我哋講咁，佢唔想接你個客，咁咪借啲意使走咗咯嚇。年之後個女咧，最尾係翻去又係同一個位置打到車嘅，就快好多，因為佢夜啲啊嘛。咁啊，同埋夜晚有發財巴嘅人會冇嘅，都好方便嘅。咁至於我哋呢度飲茶咧，雖然充電貴，咁但係咧係有充電嘅，咁啊貴啲咁都冇所謂啦嚇。酒店好正嘅，據說再高層啲可以望到港珠澳大橋。啲酒店又唔係好貴喎，嗱最貴啊講緊啊嚇，海景大床房啊600蚊，咁但係如果你話平少少，城景房都係360，不過可惜呢度係冇3床房嘅，有就喺度住，最平300幾，最貴600幾。300幾係雙床房，好少3床房嘅，冇辦法啦。所以如果你係2個人就容易揾3。係啊，2個人就易到不能再易啦。通常我哋就會喺呢度揾咯。
揾翻3床房，但係其實好多都係裝假狗㗎，係啊，同埋都唔係一啲連鎖式嘅酒店咯。君悅來酒店係咪呢度附近啊？哦，嗱呢度就係家庭歡樂房啊 ，BB 即係同媽咪住嗰啲係咪？2張單人床及1張大床啊，呢啲就得啦。咁都係300零蚊嘅喎，可以啦。又或者酒店公寓，哦呢個好啊，下次住呢個啊，複式豪華3床房，300蚊。不過呢啲係公寓嚟嘅，24年開業。摸下啲碗咯。咁啊，全季都有，但係要去到白藤湖嗰邊喎，好死遠㗎喎。白藤湖即係翻到中山咁啫，白藤湖同白頭藤係唔同嘅，不過都唔講啦。又或者呢啲咁樣嘅金灣機場嘅嘥氣啦。金灣係另一個區。係啊，另外一個區嚟嘅。呢個咧，呢個咪又係冇3床房，好多都冇㗎。要往下邊就要冇㗎啦。唔係喺珠海行得好金啊！短期內應該都唔會嚟珠海，唔會嚟澳門啊。係咪澳門大步走？係啊，太金啦！平時啊做得運動少咁咪。唔係啊，因為之前我哋成日淨係去一個區嘅啫嘛。係。你飲茶而家諗下，睇個餐牌幾得意，又想入點菜啊！我覺得兩個有，你可以兩。又可以點菜，又可以飲茶㗎嘛嚇。乳鴿38啫喎，喂，咁個蝦餃王28蚊啫嘛，係咪？鳳爪28蚊，咁你點咗呢2個，我哋再點菜咁咪得咯，係咪先？嗱，炒飯咁，油雞餸炒飯，仲有呢個蒸飯45蚊，燒鵝58，滷水拼盤，有冇啲本地特色㗎？咩特色？珠小珠海廣東菜嚟嘅。係咯。除咗條生蠔特別多。點心主要都係點心喎。鯪魚球。你除咗去嗰度食海鮮嘅啦嘛，其他蘿蔔糕咁啊係。有冇啲蠔粥咁樣蠔嘅特色嘅點心食下咁啊？你蠔粥要去食嗰啲打邊爐㗎。係喎，真係冇。水魚蠔嗰啲啊，雞蠔嗰啲，啱先問你哋又唔食嗰啲，梗係飲茶啦。飲茶咧。呢度鬼唔舒服。因為部長姐姐佢話呢度咧最好係點咧？你食完先，食飽啦，咁啊梗係行路過去，就喺嗰度咁啊睇風景㗎啦。Very good。意外嘅咧，我哋喺澳門見到一隻好大隻嘅大灣雞啦，琴日有拍攝俾大家睇，同埋見到呢度啲巴士都有大灣雞咯。其實呢度見到大灣雞係一個海豚嚟嘅，中華跑團。呢度見到機會大過喺廣州嘅，梗係啦，係嘛？珠海呢度仲近。係啊。香港都有，陣間食完好啊，行下海邊。係行下海邊咁樣，要着翻衫先得啦，行海邊就。都係點菜嘅話就呢啲咯，千島拌鮮蝦，呢個炸嘅。仲有煎魚柳、胡椒浸豬肚、紫菜蝦貼啊，仲有鹹豬手添。乳鴿點咗咧？佢係點可以飲茶㗎？哦，脆香肉蝦醬，呢個係鴨掌、白切雞。哦，佢呢個係客家菜喎，豆腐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榴蓮餅，啲外省人啊，咁啊到冬天佢哋好凍嘅時候咧，中意去嚟我哋南方過冬噶嘛。咁啊最頂級嘅梗係去三亞啦，應該係最貴嘅，使費係嘛？但係最舒服啦，再暖啲。應該係環境最。但係我認為喺廣東省，如果對於佢哋嚟講啊嚇比較好嘅，應該係珠海喎，會唔會？湛江冇珠海咁好玩嘅，始終都湛江都可以，睇佢追求啲咩啦。
珠海就都有沙灘嘅喎，好似。珠海就城市化。係城市化啲，冇錯，城市化佢講得啱。咁你話如果講到最好咁，梗係海南島即係三亞嗰啲冇得講啊，但係嗰啲貴好多。你三亞開又要好煩嘅。波子啲咧，係啊。咦都唔去喎。係啊上次我哋去過一次啊，揾揼到死。嗯。開車去沙。海南，佢哋頂得順嘅。佢哋想像到佢哋屋企咁凍咧，佢就頂得順嘅。因為佢以業為單位啊，人哋。係啊，唔似我哋嗰度體驗嗰個非常之唔好嘅體驗啫嘛。3幾日咁樣你都係坐飛機。而且我哋嗰度咁温暖，人哋嗰度凍到零下30幾度咁樣，啲鐵都會咬斷啊！凍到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嗰啲金屬會斷嘅。脆咯。係啊，凍過頭。嗰啲菜都凍到一攞到翻屋企就已經啦啦啦咁啦。係啊，行翻屋企咁啲菜已經結晒冰。咁佢梗係幾辛苦啲去三亞啦，係咪？誒，我哋去唔到嘅。我哋唔需要。離開。睇下食咩？正啊，有乳鴿食。咁啊，仲有蝦餃王啊、鳳爪、酸奶糕，係啦，滑雞蒸飯，因為有啲主食先得嘅，同埋瀨粉。澳門我就唔知啦，嗱，就算今次翻嚟珠海，其實上次我喺深圳都係嘅。你肚餓咧，因為而家真係好方便嘅快遞外賣，一陣就送到㗎啦。佢有啲係送到你門口為止，有啲咧就擺喺樓下。冇，好可能嗰個門牌號碼寫唔真。可能係啦，咁啊或者佢唔想上去嗰啲唔重要，重點係琴日我哋叫咗外賣，做咗10幾分鐘到，幾快，又唔貴，佢使咗幾錢？28蚊係嘛？包埋配送費。包埋配送費，一個粥，有大碗粥，個女食晒咁滯，2大兜腸粉。佢喺澳門冇嘢食嘅。3個人夠飽啦，面對。因為咧掛住睇演唱會。啊，佢冇食嘢，個女。場館又唔俾我帶。場館唔俾帶嘢食入去噶嘛，咁佢連賣嘢食都冇嘅，咁奇怪啊！即係佢有好多主題公園係為咗令你使多啲錢，唔俾帶嘢入去食噶嘛，冇問題㗎，俾錢得啊，係咪先？佢即係都唔俾水都唔俾飲。嗰啲水喺我嗰度，所以佢冇飲過水。係，都唔見食到。睇演唱會。送上嚟嘅係甜品喎，咁啊正常，因為一早整好咗嘅8香果酸奶糕。是但，今日好似冇琴日咁熱喎。天氣好係，琴日係熱嘅喎，不過可能係嗰個 Donkey 嗰個新濠影匯應該係嘛，叫嗰度熱啫，個樓底太低。試下呢個。有幾靚喎，整得都幾靚。一層一層咁啊，下邊係酸奶糕，有酸奶味。喺間我都揾到好耐。你知唔知我係點揾啊？你要喺百度睇評論。唔係，睇評論係你睇揾唔到嘅。你要喺百度地圖。百度地圖。你就咁輸入海景酒店。海景餐廳。海景餐廳。一對。咁你咪擺上去揾。咁啊係，環境都好緊要，嘢食又唔差咁就得㗎啦。而暫時唔差。環境好加分嘅。依個送上嚟嘅就係乳鴿啦，有個檸檬咁嘅喎，咁樣食乳鴿第一次見喎。嗱，啲炸嘢有呢啲都好嘅。係，有少少都冇壞嘅。另外一種食法。即係唔使咁難。呢個咧就係鳳爪，大雞腳，雞腳同鳳爪唔同㗎，其實同一樣嘢嚟。不過煮完之後咧，其實就唔同。通常我哋形容雞腳咧，就係滷水過叫雞腳。但係咧鳳爪你係炸過咧，攞啲汁炆過之後咧，就係鳳爪。我仲喺樓下充電添，充到90幾% 啊！咁啊收36蚊，呢度充電都唔算平啊。不過琴日都唔係開咗好多路，36蚊都算平嘅啦又。其實咧喺屋企開到嚟呢度開咗140公里，充電先充咗36蚊。係啊，已經係唔平嘅啦佢嘅電價。咁但係圍翻到140公里喎，36蚊你即係3毫子多少少1公里啦，都唔使3毫子1公里，係抵開嘅，高速嚇。食乳鴿咧，今日現炸㗎。
家機好食大把啦，係嘛？呢個紙巾嚟，紙巾都幾好咯，咁靚嘅環境，住咁靚嘅落地玻璃，好緊要啊！呢個環境啊，好加分嘅其實。同埋我啱先行過見到好多人一日飲茶。今日星期日嚟嘅，好多家庭落過嚟呢度飲茶。喺珠海揸車咧，好舒服嘅，冇乜電雞嘅。佢有嗰啲都係送外賣嗰啲嚟嘅，全部有好大個字喺個車尾度寫住我是送外賣的咁樣。點解嘅？因為好似罰成幾千蚊嘅喎。琴日咧，我哋咪聽嗰個的士哥哥講嘅，佢話會罰錢，罰到咧係扣車，跟住罰錢，啲人都唔會攞翻噶啦，即係因為罰得好重嘅咁講。咁但係外賣咧就可以用嘅，普通人就唔可以。有辣有唔辣啦嚇。咁佢呢度又唔俾開摩托車咁樣，啲人出行踩單車咯喎。你以前都係咁噶啦。咁啊係，但係佢又巴士又平嘅呢度1蚊雞。有時咧，你一放開咗，就玩完噶啦，又係。嚟一個冇地鐵同埋冇電雞嘅城市啊！仲有個飯都到咗啦，哇咁鬼大兜！佢係咪下邊仲有一層㗎？淨係冇一層㗎？龍仔飯啊！係，我知係龍仔飯，哇好深厚喎！總之咁大兜，我都估唔到係。估唔到。我仲叫多嗰個奶粉。以為係我哋廣州嗰啲人3啖咁啊，係。唔係㗎，係好似嗰啲小食店咧蒸飯嗰啲咁嘅 size 啊，都未有咁大嘅，係差唔多係咁嘅 size，好大份。趁熱食個鳳爪先啦，不如老婆試過，佢話炸得幾好喎，都唔錯，油稍為多咗啲啲咁啫，啊，不過冇油又唔好食嘅啫。佢仲喺度嘆緊個乳鴿。好開心啊嘛！琴日睇嘅演唱會睇完啫，突然間諗到啲咩？嗱，佢咁嘅，佢話咧，因為而家啲演唱會咧，佢賣飛啊，佢好多時候唔知噶嘛。咁咧，佢坐咗個位咧，又俾塊布遮住咗，係嘛？咁啊，職員哥哥咧就邀請佢坐個第二個位，嗰個位咧值1000蚊嘅，佢原先嗰個位係值600蚊嘅，係嘛？賺咗。即係正中間啊！哦，你個隔離係嗰個過道可以放手啲嘢。哦，真係幾好喎鳳爪。咁睇佢咁多油，其實唔係好油，同埋炸得都幾好啊！啲味又調得啱啱好。因為鳳爪啲味一定要好複合㗎，唔可以淨係得一種味嘅。有少少辣，又有少少甜，有少少鹹味，咩都有啲嘢啱嘅。及待試下個蒸飯啦，個蒸飯可能佢兩公婆食啊，因為個女咧係有呢個。不過你中意食啲咁嘅嘢嘅咩？咩啊？呢個瀨粉同廣州嘅瀨粉係唔同㗎。係啊，咁啊佢咧即係個女啊就想話試下唔同地方嘅瀨粉，因為廣州嗰啲瀨粉其實變咗種嘅，正常嘅瀨粉應該係咁樣樣嘅。咩話？正常嘅瀨粉係咁㗎，同中山就係咁樣樣㗎啦。東莞就再有啲咁多，其實個原理都係一樣，係廣州嗰啲變咗種嘅。梗唔係啦！我中山食過啦，嗰啲瀨粉就係咁樣一條條嘅。冇啊，你啊！咁我哋個雞都好滑，都好滑。嗰種係荷葉嘅香味定係椰子嘅香味咧？我食唔到。個雞都可以。啲飯都幾乾爽，同埋而家已經12點半啦，過咗餐廳好鬼多人。早茶兼午飯咧餐係。飯都幾滿足，食起身。
好夠啊！係啊，好實正啊！因為我哋廣州人講嘅就係，我原先以為佢係細碟嘅。係，好彩今朝冇去飲咖啡飲茶啫，如果唔係啊，真係爆咗頭。啊！如果開間咁嘅喺澳門，仲望到咁嘅景，難啲啦嚇。地貴啊！係，地貴工資貴。最主要地貴啊！地一貴你又少咗好多選擇。嗱，仲咬緊啲飯咧，接落嚟試埋個蝦餃。蝦餃幾好食。幾好啊！哦，真係好食。即係有蝦味。有蝦味。啲蝦好新鮮裏邊。個皮都好薄，有汁嘅嚇。試下瀨粉，佢哋兩個都話好好喎。佢呢度有個瀨粉。啊，仲要加呢個先好㗎係嘛？你中意啊？啲料都幾多嘅，咁啊再內臟唔敢食太多。個湯其實幾係有豬腸，有啲豬肉啊、豬潤咁咯。豬腸我都唔食。加埋少少呢個豆瓣醬嚟㗎，幾好。啲粉好彈牙㗎，係幾好喎。呢個冇點錯。我哋真係想點雲吞麵㗎。入咗嚟啦，前面仲有好多人喺度搭帳篷，係咪帳篷嚟㗎？唔係嚟嘅，前面係沙灘，係外邊呢度就係海啦。係啊，海嚟嘅，不過呢個時間應該冇人游水啦啩。玩下沙灘應該都冇問題嘅，同埋今日唔算大風，好似去咗馬來西亞定泰國。哦，係喎，嗱呢度可以買咖啡飲啊，買咗你可以坐喺前邊呢度啊，正喎，仲要好多位喎，好多間嘅喎。怪唔得佢咁多外省人嚟呢度啦，好過深圳嗰度好多。深圳我上次去大梅沙真係，深圳啊，深圳啊，犀利啊！係啊，前邊呢度就海灘。喂，呢天氣好啊，即係曬下個人暖啊。如果你夏天咁樣曬咧，就係淨係行咗出去外邊咧，嗰啲太陽油啊唔夠力㗎啦，已經黑鬼晒㗎啦。不過啲沙就唔算太幼咯，仲可以掛住啲衫喺度。哇，個海！嗰啲住內陸嗰啲人啊，見到啲情景最高興，因為免費嘅一個沙灘，係嘛？沙灘免費，你中意使錢嘅咁你去買杯檸檬茶嗰度呢兩個，你誒唔想使錢咁啊，攞去超市去山姆嗰啲咁啊，買啲汽水喺度坐一日，舒服到爆。小朋友喺度玩沙。舒服坐喺海邊嗰度，好多人就搬到嚟呢度安居啊，享受晚年。湛江好定呢度好？湛江都可以。湛江都可以，又睇下樓價啦。似呢一個咁啊，就係呢度附近嘅吉大，近醫院，車位充足，180萬啫喎，15,000蚊啫喎。呢個就望到海嘅。望到海就23,000咯，呢個一線海景啊18000，但係咧就460萬，因為佢太大啦，同埋平嘅都係100幾啦。咁如果一線海景仲有呢一個，話都唔平喎，即係望海啊！我講呢個係未裝修嘅。98年15,000蚊未裝修，咁都算係咁啦。
呢啲就130萬。嗱，平啲嘅130萬有，唔係一線海景。你唔使一線海景嘅，近就得㗎啦。一線海景有時係好撈教嘅。頭早瞓醒覺就可以落嚟海灘跑下步咁，夏天又得，冬天又得，幾好嘅喎。不過咧就打風咯，珠海係會坐咗一陣好舒服，暖晒個身。其實我哋就中意呢一種悠閒。同琴日澳門比係兩件事。其實澳門都好玩，係不過我哋急啫。我哋急啊！要佢演唱會嗰啲時間搞到急到死。澳門都可以好悠閒嘅，係。對上嗰次我哋幾悠閒啊！係啊，想行想睇睇，想食食，就係演唱會就唔啱我哋啦。就係，因為嗰啲娛樂場其實都唔係好啱我哋，下次再去都未必會去娛樂場㗎。即係想喺邊度飲杯咖啡或者邊度坐下。跟住娛樂場我哋又唔會玩兩手。澳門慢慢行下睇下。係啊，一陣間飲杯嘢咁。邊度食個雞蛋仔？全部冇食啊！前邊仲有賣雪糕嘅，呢邊好多凳坐。中間仲有燈插添，個先打冰淇淋，佢有壓縮機咪得咯，9蚊9啫。勁喎，仲有肯德基添，可以買肯德基嚟呢度食，特別好食啲。隔離呢個係便利店，買包薯片咁啊，超幾好啊！唔會近呢邊呢啲人唔俾便利店入嚟，買支水飲都得啦，買個薯片都係10零蚊喺度曬太陽嘅，真係幾舒服嘅。同埋好似嗰邊有直升飛機聲，應該飛咗上去啩。仲好似多人過琴日喺澳門咁，仲有叔叔喺嗰度游水啊！仲要將嗰啲衫擺晒喺個樹上邊曬乾。喺度換衫，一個係一班，曬到啲皮膚古銅色嘅。我真係唔係大啖咬喎，雪糕8蚊啫。唔算好離譜嘅，賣25蚊都夠膽啦。如果係我賣25蚊嘅，仲有啤酒賣添。上邊啲魚蛋啊，都係12，都幾合理嘅啲價錢。炸雞16蚊。係啊，你就算啱先飲茶嗰度都28蚊碟蝦餃。係啊，我哋喺前邊愛情郵局嗰度行下。嗰個放喺廣州啊嘛，放喺廣州。翻過嚟。要啦。廣州如果呢度咁話，真係人一次。我依日喺市中心有笪咁嘅地啊，幾好。好多人行到去嗰個燈塔嗰度嘅。我哋係去愛情郵局定係燈塔啊？燈塔啦。去燈塔啦，係啊，郵局就係坐下嘅啫。今日天氣好似好翻啲，冇咁多霧霾。未算最靚嘅，但係都已經好翻不少。見到前邊應該係港珠澳大橋啊，嗰個方向係去香港應該係啊嚇。呢邊就有大沙灘咁多人，幾舒服。路路亂亂過嚟玩咯，上邊影相又得，坐住飲下嘢又得，幾舒服啊！珠海啊幾舒服。呢種感覺嘅。就唔好去琴日拱北口岸嗰邊太多人。哇！頭殼都痛喺拱北口岸嗰啲。因為大三巴度真係頭痛㗎嘛。係啊，嗰度又窄咧，嗰度又改造唔到咧，點改造啊？唔係上一次去都冇咁多人㗎，今次大三巴哇！日啊嘛，琴日都有觀眾同我哋講話，唔好週末去大三巴嗰邊誒，澳門都多人㗎啦。係燈塔。哇！好多人喎，呢度真係遊客嚟曬太陽。不過如果夏天都幾吃力㗎喎，咁樣行法。而家都行到暖晒個身。夏天又唔係玩呢啲㗎啦。係夏天唔係玩呢啲嘅嚇。夏天又落游水。係。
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過去三毛啦。喺度揸車過去30零分鐘，咁啊因為係翻去屋企嘅路上，所以就都去啦。如果再兜遠就不必㗎啦。係啊，而家唔使買餸啊。係啊，咁啊去買啲三文治啊、大壽司啊嗰啲咁食下咁咪算啦。呢度幾好玩嘅，真幾好玩，幾舒服，好悠閒。係啊，同琴日自然不同，即係唔係話琴日唔好，只不過就一個就靜，一個就動啦嚇。咁啊喺度食飯飲茶，仲要免3個鐘頭停車費 ，very good 啦。呢條路幾舒服啊嚇，係嘛？今次遺憾咗就係食唔到。不過喺廣州有開。係喺動感小西關都有。橫琴生蠔火鍋喎。係橫琴生蠔。喺呢邊揸車都要穩陣啲嘅，因為佢咧行人係冇燈嘅，好多都嗱阿叔咁行過，咁你梗係要就下佢啊嘛，係嘛？同埋呢度啲樓都唔算好貴，呢度應該算舊區啦嚇。4個米後向右前方行駛。好似我哋上次住酒店喺呢度附近咁嘅個樣，似唔似啊？住過好多種酒店㗎。喺呢邊住好多種，唔係好記得。其實都係拱北嗰邊係拱北嗰邊喧鬧啲，呢邊就幾悠閒嚇。即係佢嗰種係嗰種咧，城市唔係好大，即係我講嘅係香洲區呢邊啫。佢最主要都係香洲呢邊。咁啊人就唔會話好多嗰種，冇話好急促嗰隻。嗱，你睇下啱先啲司機啊，各種都 OK 啊，即係素質啊，各種。係啊，佢唔急佢咪啲人嘅素質啊，唔會喺後邊奪你攝你咯。係啊，最怕係有啲。都咁闊啦條路。哇！阻住佢啊！係啊，阻住佢好似殺咗佢全家咁嗰啲咧。阻住佢揾食嗰啲話，真係煩到鬼。係有車，因為佢冇電雞嘅。係啊。踩單車又吃力啲啦。搭巴士啦，琴晚嗰對都諗住搭巴士翻嚟㗎，係嘛？後尾最尾先至變咗打得到車就打車，好多人踩單車啊！呢度真係舒服啊。呢度叫吉大啊。點解叫依個？唔知啊，可能都係個名咁巧嘅啫。好多個區嘅珠海都。纜車上山。係咯，嗰個叫石景山啊。石景山觀光索道，佢落嚟就叫做香爐灣。香爐灣咁好笑啊！咁樣。係啦。好多人係租車嚟呢度玩嘅。唔係租車，係嗰啲外地嘅。外省啊，好多嗰啲外省過嚟啊。可以開到咁樣嚟廣州、廣東練車啊！左邊係停滿車，肯定去沙灘玩啦。左邊係停滿車，應該唔係等燈啦嚇。唔知。海門魚仔全部都係海景酒家。左邊係海景酒店喎，呢度幾舒服啊！珠海咧就有一種度假 feel。係。除咗依度地方咧，我之前去嗰度都嗰個叫咩？唐家灣呢邊都可以。係唐家灣。奇奧島啊咁嗰啲咁。係啊，奇奧島。哇！佢個海岸線真係好長。佢係比深圳好感覺。不過啲路真係窄。深圳係好多人海岸，嗰個大梅沙邊。又遠咧，好鬼遠嘅。好遠嘅，其實。我去過啊！哇！無論你用咩方法去都係。坐地鐵開車，遠交近死，呀遠到啊！因為去到多人到。係啊。我又試過揸車去啦，坐地鐵唔使講噶啦，我都見過嗰條小長嘅。即係佢唔冇珠海咁樣，哇！個沙灘就喺市中心。其實沙灘喺市中心咧，就係得兩個，一個就係珠海，一個就係湛江。即係既係城市，個沙灘又喺市中心，就係得佢兩個嘅。仲有嗰個叫汕尾都係好似。
呢個就有怡尚酒店，都幾多個酒店㗎佢，係少三床房嘅啫嘛，好少3床房啫嘛。嚟到珠海咧，最大嘅分別咧係天空啊，好藍啊！而家嗰個指標嚟31，係咯。哇，好耐未見過啦！你唔好理佢真好假好咩，我唔理嚇。31依家係空氣嗰個係啦。咁喺廣州都幾耐未見過31啦。真係好耐。6、70年我話好靚嘅咁啊。以前咧廣州都幾好行。係。唔知點解。因為確實珠海呢邊又冇乜工業㗎。佢冇工業啊。我印象中格力唔算工業，不過佢砌機嘅啫嘛。連電雞都冇嘅，踩單車幾健康啊！幾鬼健康，好靚啊！係啊，好舒服嘅。咁至於我哋而家去呢個山姆咧，珠海體育中心其實係好近中山，喺珠海同埋中山交界啊！都到啦，不過咧，我睇見個地圖軟件已經塞到爆喎。啊，唔係又係？係啊，唔知啊。荔灣嗰間佢寫10分鐘啫，係唔知。好怕山姆而家咁多人。行到去，如果等好耐唔入㗎，傻嘅，我又唔係未買過，我即刻揸車翻去荔灣區買嘅，要買。塞係。係天河咯，天河嗰度可能冇塞啊。我冇咁蠢啊！我嗱，佢哋話要等3輪燈啊，我覺得入去嘅機會好微。咁係落港珠西線去西朗買菜算。係啊，今晚食飯咁，其實就係一個女誒諗住食下山姆咁，其實我都想食嘅，咁解啫嘛。啊，佢寫9分鐘等3輪燈，個個走入去。唉，怪唔得啦。嗰啲珠海人嚟晒呢度買山姆啊？佢係咪珠海得呢間啊？好似係。珠海得一間。哦。咁啊正常嘅。哇！嚇，平時都冇人㗎，山姆呢邊。係咪？真係，可能真係翻天河都冇人。翻天河先咯，咪你等多陣先，嗱喐緊嘅，因為你唔喐咁我就走先㗎啦。跟住左邊一打燈就過到去啦，嚇，行下先。好多車去山姆啊，不過咧有好多車咧，香港又都係咁樣前邊包㗎喎。我睇見嗱，我唔係淨係講香港澳門啊嚇，即係內地車牌都有嚇。不過咧有不少係香港澳門嘅喺前邊包，大家睇下啦，係咪？咁啊，當然係守規矩嘅人同埋唔守規矩嘅人邊度都有，係咪？就唔係淨係內地啊、香港啊、澳門唔關事。走啦，不如我哋翻屋企啦嚇！我哋等咗10幾分鐘咯，都唔係好對路。唔係好對路。嗱，你再入去。係。我仲要停車。我停車下邊仲刺激啊！我怕就好似上次荔灣嗰啲咁樣，哇！真係。係啊，翻屋企啦，好嗎？唉，而家最唔使係天河嗰個。翻屋企啦嚇，走啦。翻屋企啦。好。準備出發。仲諗住買啲蛋糕嗰啲嘢。大概需要1小時58分，預計下午5點08分到達，共有1個服務區。我哋就喺呢度翻屋企啦，個個都係為咗攝入去山姆嘅啫嘛，係嘛？唉，我哋都唔轉右啦，我哋直頭喺左邊轉左走就算啦，因為轉右再轉嘅話上高速就好刺激噶啦。我哋又唔係未去過山姆，係嘛？即係諗住順便買埋嘅啫。係順便買，即係如果佢係咁啱行過睇見，好輕鬆入去，咁梗係入去睇下啦。但唔係咯，你一塞到咁。萬象城啊？係啊，就係印象城，唔係萬象城。呢度都有萬象城，不過就唔係咁嘅。以為你切換路線。嚇！咁啊上高速啦，我哋。盞燈又耐喎，佢呢度。全部都係紅燈啊！一邊你睇。係啊。咁因為如果你唔喺山姆咧，其實你係唔使攝油噶嘛，而不得唔攝添啦，好似我哋咁。但係如果你山姆咧，就一路咁樣攝埋去咯，啊！都唔知點解山姆變成最受歡迎。最受歡迎啦，係啊！唉，真係頭殼都痛啊！山姆真係啊！上次自從去完荔灣嗰個又係，哇！因為佢唔揸車去又唔得嘅，又係衰。點攞啫？嗰啲蛋糕咁大。咁大嘅蛋糕你攞住，不如唔買，係咪？
咁但係你開得架車今日去山姆咁啊，晏咗啲啲咁啊，搞成咁嘅。先頭我哋出發之前都冇咁塞嘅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好鬼衰嘅喎，喺佢嗰度買嗰啲咧就好食啲嘅喎。係啦，佢送嚟嗰啲就冇咁好食嘅。送嚟嗰啲咧就差啲嘅，就算嗰啲蛋糕啊，哇！即刻好似係急凍攞出嚟。係啊，喺呢度唔同，哇！好似仲有啲花款係冇㗎。即係燒雞嗰啲咯。速達嗰啲啊，冇咁好食嘅。燒雞啊，燒雞翼嗰啲冇。買雞蛋啊得嗰啲。係啊，牛肉啊肥到鬼咁。盞燈又耐咧，就講咗咁耐，講咗3分鐘啦，我未喐過。呢盞燈又係成個珠海就呢度同埋拱北最多人啦，遲啦，轉咗綠燈啊，終於喐啦嚇！究竟嗰啲人就係為咗入去山姆嘅啫嘛，係咪啊？你睇下呢度咁樣啦，係咪啊？包前去㗎，喺度攝到嚟最前咁樣包入去，真係激死你，係嘛？唔守規矩咁咪喺度減粗轉右咯，打埋去。好多港車嘅全部都係啊，我哋唔入去啦。唉，唔好同佢哋逼啊！我哋唔入去啦嚇，又咪未去過。嗱，唔守規矩嗰啲咪喺咁樣攝埋去咯。嗱，就係咁啊。嚇！真係離譜。嗱，就係咁搞個減粗喺呢度打右入去咯。嗱，根本上都冇塞車。後邊都冇車嘅。就係喺嗰度包入去啫嘛。哇！入邊仲排緊隊。唔好啦。梗係唔好啦！我懷疑翻番禺都好貴過喺呢度。係啊，翻番禺好過。就諗住順便。唔買啦，要買聽日先買啦。聽朝一早去買啊，成個停車場都係你。咁係好多澳門人啊、香港人過嚟消費嘅。因為山姆咧點講咧，佢喺澳門同香港好難以設點㗎。係。地價貴啊。係。佢而且山姆要一個好大嘅停車場。係，而且佢政策佢要買咗笪地定點咁樣。係啊，你又要買咗笪地。咁你當地政府又點能夠啲政策唔同㗎嘛？香港、澳門，仲有一樣嘢，佢可能當地嗰啲集團都未必俾你呢啲超市。好多因素。咩李嘉誠地嗰啲咩？佢有自己嘅超市㗎嘛？香港。哇！係咯，澳門人準備打右，跟住前邊停咗咁多吉位，跟住俾架的士攝咗入去。成車都係。成車都係啊！買到係啊嗱，係咪？幾開心，梗係啦！開心係無價㗎，而且佢啲品質都 OK。係嚟現場買靚好多，真嘅，呢個係真嘅。你可以慢慢揀啊嘛。塞車咪塞車咯。啲嘢食都可以，啲蛋糕都幾好食。買到成車都係。有冇極速達嘅呢？嗰啲冇嘅。請起步，跟隨前車向左前方。佢呢，我好想知佢點樣可以喺呢度攝到個右邊。呢度呢個位打埋燈，佢實攝唔到。仲有盞燈又明明系統已經話轉綠啦，佢有準備咁樣攝埋去啊！呢個好人讓佢啊！其實喺珠海路都幾有禮貌。係啊，讓佢啊，過到個油汀。係啊，就係睇住個泥頭啫嘛，我。咁佢打咗油燈又佢又見翻嘅咧，嗰啲邏輯都我唔知啊。係啊，真係睇住泥頭車，唔好同佢爭。係啊，我以為佢要轉右咁，即係我講前邊間澳門啊，我就都係咁噶啦，係啊，唔同嘅，啲教車師傅都唔。如果你睇下嗰啲粵車南下嗰啲，嗰啲咧都係嘅。俾人話佢死。係啲邏輯諗，即係唔大家唔係咁嘅習慣。因為你去到嗰度習慣唔同啊，習慣唔同。有啲係靠左，所以呢啲相互包容嘅啫。係啊。前面多個路口直行。因為我哋作為同佢同一條路使用者，就係你係知道佢係望唔清左邊嘅，望得清右邊嘅就係咁啦。哦，呢個係叫做明珠站啊！即係問過嘅，到底係咪因為董明珠嘅明珠叫明珠站咧？其實唔係，我查過。應該唔係嘅。唔關事嘅，佢呢度有個地方就係叫明珠。嚟到中山沙溪服務區其實想去洗手間嘅啫嚇，因為有啲急啊，係啊。先嚟去山姆其中一樣都係想做呢件事情，同埋飲啖水鬆一鬆腳。咁啊搞掂之後就最後翻屋企，都成5點幾先翻到去嘅。
珠海就一腳就翻去算咧，但係呢度就要去廁所，幾大喎呢度都，車唔算太多。趕時間嘛，如果你琴晚漏夜走，就急住翻去都要㗎啦。係唔趕時間就最好。琴日我哋喺澳門都趕時間。趕啊！擺下落去。搞到玩到話唔死啊！服務區都幾多嘢賣，有便利店啦，又有咖啡啦，雞蛋仔都有。馬蹄爆珠雞蛋仔，原味都要15蚊一個，分分鐘貴過澳門嗰次。美式咖啡20蚊一杯。咁啊，大家開車開得攰，又有少肚餓，咁啊可以買下呢啲嘢食啦。而且便利店呢邊呢啲係一罐罐紅牛咁樣賣咯。係啊，有人揸車揸好耐咁啊冇，有都唔喺度買啦嘛。呢度貴好多嘅。呢度仲有呢啲功能飲料能量補充啦。驚你啊！瞌眼瞓啊，係啊！呢個係一啲杯麵啦，咁佢自助販賣機嚟㗎。大家咧，如果長途旅行咧，咁你作為遊客咁咧，你驚服務區會唔會啲嘢唔啱食啊？又唔係每一個都會有，但係咧好多都會有。個72街有時候你想食飯都可以試下呢個，因為我食過，我食過。咩蒙自然？係啦，嗰個我唔係好中意，呢個會好啲，我中意啲。咁啊唔知啦，係個價錢係都唔平嘅，都30-40㗎。佢呢度冇寫，呢度有寫46蚊。係啊，有時候你想食飯呢啲咪得咯，我食過嘅。即係你唔使落去食啊嘛。鬆一鬆，唞一唞，唞翻甚至個零鐘架車充下電嗰陣啊。係啊，最好㗎啦。一個人咁樣，有個湯有個飯。坐得又都幾舒服嘅。都講咁多啦，我哋都去個洗手間嘅，因為後邊都仲有個幾鐘，同埋好多塞車嘅，再晏啲嘅話，翻屋企啦嚇。咁啊，翻到去再同大家開箱。同埋早幾日咧，我買咗嗰個合桃酥啊，好食，開俾大家睇。至於呢個咧就係啱啱煮好噶啦，有隻煎蛋。咁啊，主要係蔬菜大量，同埋少量咧嗱呢個啊。嗰啲米粉啊，同埋嗰啲韓國拉麵混埋一齊煮，幾過癮。呢個韓國拉麵，呢個係東莞米粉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。又嚟到晚餐時間，呢個係肉餅啊嘛。係啊，可能得嘅。係啊。好快嘅。哇！出咗好多油。係啊，煎咗啲油走好嘅。未得，仲有血水滲出嚟。至於呢邊咧就落嗰啲蔬菜咯，健康係啦，咩味唔知道，總之健康。至於呢邊好似得未㗎？不過唔緊要，一個鑊仲熱嘅，煎晒啲油出嚟咪好咯。係呢邊唔係好夠水，咪再加啲啊水滾啊，掟埋啊即食麵落去咁煮完嚟食咯。就係咁啊，大雜燴嘅啫。主要係食蔬菜加少量嘅肉，同埋少量澱粉質，係嘛？係咯係咯。加少少，加隻。仲有雞蛋啊？雞蛋。係。下邊仲有粟米，幾時買嘅啲粟米？至於呢一堆咧就係買嘅零食啦，咁有啲都食過㗎啦，都可以啊。呢個朱古力唔咪鬼食佢啦嚇，呢個我又唔中意食嘅。咁啊呢個試過還可以，最主要咧想帶大家試下呢個。呢個係合桃酥啊，咁佢係會有4件啊，呢度食咗1件啦，呢度食咗2件啦，咁佢係5蚊半啫喎，連埋個盒添喎，仲要呢個好啊，佢係自家製嘅，崩咗1嚿添，我已經食咗2嚿啦，佢係好鬆脆嘅，真係好似焗出嚟啊，唔係直頭就係焗出嚟嘅嚇。5蚊半，大家去到英記嗰度可以買。至於呢2件肉餅咧就煎好啦，咁啊，因為唔係攞去賣嘅，係自己食嘅，所以咧攤開咗睇下佢係咪熟晒。咁梗係熟晒啦，咩唔熟唔得嘅，唔熟唔食啊嘛。老婆咧就話：你可以食住呢個先，我覺得應該咁樣嘅。個麵包冇看過，唔好揀咁多啊，手清潔過㗎啦嚇。嗰件肉
嗰件肉，哇！咁樣擺喺度食，應該可以啊。呢個係咪應該叫免治牛肉多士咧？呢邊免治牛肉，都幾有肉味喎，唔係嗰啲好平好 cheap 嗰啲感覺㗎。咁啊，應該唔夠山姆嗰啲好嘅，山姆嗰啲會好啲，不過貴嘅。似牡丹樓嗰啲肉係啊，好好食。